唔係啊，大班王啊好啷禮噶。但係聽日去到個姚王屋企啊，你就唔好啦。咩啊？嗰個姚王都唔知幾巴閉幾啷禮嘅。哎呀，而家我好得閒咩？撞鬼你又無塵法事咁啷禮。乖仔我喊啊！又大隻又難瞓，個人不知幾啷禮嘅，我哋都唔敢在乎佢啊！兩隻眼一屈一跪，好啊傾下偈，顧住我發個啷乜禮。今日你又死，就我又弊，娘娘知道就發啷禮，兩個人頭就要改變。楊國舅，你又何必大發牢騷，在孤王跟前休得無禮？阿哥，咧最啷禮就係佢，你打到佢咧，萬講借兵成功，公主得埋。我愛嬌妻，受家規，並冇發啷禮嘅。喂，真係估唔到啦！個包租公咧就咁啷禮，佢個女又咁好相遇，都唔知係咪佢生嘅啫。咪理啊！咯，呢度個包租婆好啷禮噶，實唔得噶啦。你睇阿鳳，你咪咁啷禮至得噶，聽我解釋好嘛？我咩咁啷禮啊？而家冤枉咗你啦噃，證據確鑿，仲使咩解釋啊？哎呀，家嫂你無端發啷禮，唔通今晚俾鬼迷呀？幾回踢穿我個頭，究竟兩樹整乜？哎呀，搞到學人發啷禮係咪？點都得，